冇人回應嘅，睇先啊！好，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就係呢一個又係 live 嘅開始啦。咁啊，居屋同埋綠置居2025咧就開始啦。咁首先咧，咁啊，大家攪珠後啦，咁其實都唔知自己嗰個 number 究竟揀唔揀到樓咧咁樣。咁同埋揀到樓都好啦，咁個次序咧係揀唔揀到兩房咧咁樣。咁我本人咧就係呢個揀樓次序搜尋器嘅作者啦，咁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嘅。好，咁啊，事不宜遲，開始嘞噃咁樣。咁啊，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同大家跟啊！大家好耐冇見過呢個畫面啦，係嘛？呢個咧就係揀樓次序搜尋器啦嘅一個 Excel 咁樣啦嚇。咁首先咧，同大家分析一下先。咁有啲字眼咧，大家都要知道下㗎。譬如有啲叫做咩 CM 啊、P 啊、GP 啊、WP 啊、M 啊、GM 啊、WM 啊、CS。咁呢啲咩嚟嘅咧？咁同大家講講先啊。因為大家咧就要知多啲呢啲嘅資訊咧，咁啊先至會係即係會識玩呢個比賽，識玩呢個遊戲。咁我哋睇睇啦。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嗱 CM 咧，就係我哋叫做咧就係公屋清拆計劃嘅家庭嘅申請者啦。嚇咁今年咧都好多喎嚇，無論係呢個居屋啊同埋綠置居咧，其實都好多嚇。不過咧係佢哋咧有啲係 overlap 咗，即係有啲係重複嘅嚇。咁但係都或者咁講啦，咁佢哋咧就一定會揀其中一邊嘅啦。咁啊，根據之前嘅情況啦，咁就算佢有兩個籌都好啦，一個係綠置居，一個係居屋都好啦。咁基本上咧，佢哋講一次啦，佢雖然有兩個籌，咁但係咁佢哋揀咗居屋嘅話咧，就揀唔到綠置居；佢哋揀綠置居嘅話，又揀唔到居屋。咁所以咧，每邊咧只能會一個嘅啫，得唔得？呢個第一樣嘢咯。第二樣嘢咧就係咁再睇睇咯噃。咁下一個咧。我哋再睇翻就係嗱，呢個 CM 咧叫做公屋嘅清拆嘅人次啦，咁啊317呢啲咧就冇得諗噶啦，佢一定揀先噶啦。咁我有兩個籌，一個係綠置居，一個係居屋，咁我應該係揀邊個？即係我應該係抽邊個先㗎？咁根據之前嘅經驗咧，一定係居屋行先嘅。居屋抽下咧，可能抽到咧4抽到一半咧，綠置居咧就無啦啦咧就開始咗咁樣嚇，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就係對於綠表人士啊，居屋嘅綠表人士同綠置居人士咧，佢哋有兩難啦，都唔知係揀邊邊好咁樣咯。得唔得？咁大家要留意翻呢一個嚇。咁所以咧，你記住，你揀居屋就冇得揀綠置居，你揀綠置居咧就冇得揀居屋。咁但係邊個抽先咧？一定係居屋抽先嘅，得唔得？咁但係雖然居屋抽先，咁但係佢抽到咁上下，譬如抽到家庭隊先到你嘅時候咧，可能啲綠置居嘅朋友咧已經開始揀樓嚇。咁所以咧都要。即係臨場應變咯，咁所以大家點解要學就咁解啦。我繼續啦噃。咁首先咧就可能呢個 CM 啦，咁所以 CM 呢個317咧一定係超前啊，前過晒所有家有長者啦、家有初生都去湊噶啦，得唔得？咁同埋咧，我哋下一個啦噃。咁下一個咧，我睇睇啦。咁有個叫 GP 啦 ，GP 咧就係 P 就 priority 咁解啦嚇，或者呢一個咧叫做 WP 咧都係 priority 咁解，就係呢個家有長者同埋家有初生啦。嘅白表同埋綠表嘅申請者，咁佢哋咧一定係優先過大家噶啦，咁啊可能大家都係呢一堆嘅朋友啦嚇，咁啊就睇睇咯噃，咁呢個咧就居屋嚟講咧有2800個名額俾大家嘅，咁啊今年咧就冇上年咁樣玩64啊，即係60% 係白表，40% 係綠表，冇啊，全部清一色咧都係呢一個50%，即係話白表1400，綠表1400。咁你記住喎，係317個人揀完之後咧，當然佢哋可能有啲唔揀啊。咁剩翻嗰2800個 quota 咧，就係俾呢一個家有長者同埋家有初生啦。無論綠表同埋白表都係啦，喺呢條隊度揀嘅。咁啊好多時啲朋友問我就係：咦，如果我住緊公屋嘅時候，我應該用白表申請定綠表申請啊？咁樣嚇。如果你本身都諗住樓換樓嘅話咧，其實我之前啲 live 都講過啦，其實應該係用白表申請嘅。點解咧？因為我之前講過啦，就係話家庭隊嚟講啦，咪家有長者隊嚟講啦，嚇根據之前嘅經驗啦，白表係早過綠表揀嘅，嚇咁今次咧亦都係好似我所預言咁樣咯。點解啊？我睇睇咯噃，家有長者隊咧個人次啦，記住我講下人次啊，人次。
基本上睇到呢度啊，係5895個人參加咗白表嘅家有長者隊或者家有初生隊嘅申請。咁但係綠表嚟講咧，樓換樓嘅喎，啲長者家庭長者係啦，冇錯，但係都有成14269，直情係差唔多3倍啊！咁但係白表嘅3倍，咁所以好多時咧，之前都講過啦，就係話有啲朋友咧抽到咧第7號籌啦，白表綠表咧都係抽緊嗰2、3號籌嚇，即係嗰粒珠喎，意思係即係白表抽到第7粒珠啦嚇，可能綠表咧都抽到第3粒珠咁樣咯，係有啲咁嘅情況啊，咁所以大家要知道下嗰個玩法啦 ，OK 嘛？跟住咧仲有咧就係下一個咯噃，就係好咁啊，4句殺 hi 先 ，Hello Leo，Hello Daisy，Hello 宇俊你好啊，一陣間答你啊，咁啊就好，咁有啲好一陣間答你啊，好，阿宇俊有啲簡陋嘅提問係嘛？好，一陣間答你啊，一陣間再問你多啲資料先啊。你25粒珠嚇，咁係咩？我要問多你多啲係咩資料先得喎？係啦，咁係家有長者隊定係家庭隊咧？一陣間再問你啊。好，首先啊，咁啊繼續咯喎，核心家庭嚟講啦，綠表同埋白表嚟講啦，咁如果你係想樓換樓嘅，始終係嘛？咁所以咧，你係揀綠表咧係好過白表嘅家庭隊。咁我哋又睇睇啦呢度。嗱，咁今次咧好少少嘅啫，今次係啦。咁啊，綠表嚟講咧，基本上咧就今次咧就25000幾個人嚇，白表咧就係2萬個人。哦，咁今次白表反而係即係差唔多啦，你當係啦。咁啊多幾千，即係綠表多幾千呢個咧就算啦，咁都係少少地，咁都 OK 嘅。咁但係白單嚟講咧，通常都係一面倒係佔咗成個嘅活動嘅一半㗎啦。我睇翻白單呢度咧，基本上咧就佔咗5萬啊，係啦。綠單呢度咧就佔咗呢個5000嚇。咁啊，我哋係啦，咁啊在座啦，喺個 live 度嘅朋友咧，有啲都係上之前係白單係啦，成功上咗會啦，咁啊好過中六合彩啊，係啦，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咧就係1/10啊，白單嘅。即係白單講一次啦，即係可以咁講啦，就算係好似買個機會咁樣啦，好似抌錢落鹹水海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中咗真係會開心嘅嚇，得唔得？咁啊，所以就呢個咧就佔咗成個揀樓活動啦嘅50%嘅人咁滯嘅嚇。綠單因為樓換樓嘅關係咧，所以呢個人數比較少嚇。咁啊，所以綠單咧基本上咧佢去得好快咧，都未必有人揀嘅。好，咁啊，講翻成個趨勢先啦，係啦。咁點解我講到呢方面嘅資訊咧？咁又介紹下自己先啦。咁啊，本身咧。除咗係陪你揀樓次序搜尋器嘅創辦人之外啦，咁亦都係呢一個咧，係啦，就呢個陪你揀樓網嘅創辦人啦。咁啊，就已經咧嗰陣時咧幫過好多嘅業主啦，係啦，就係用呢個揀樓神器啦，咁可以咧就順順利利啦。咁啊，預早好快咁做晒功課啦，而去揀樓㗎嚇。咁啊，本身好似呢啲啦，都係啲啲 join 咗嘅朋友啦，對我嘅 comment 嚟嘅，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咁啊就話我陪你揀樓網啦，令到佢哋咧揀單位嘅時候咧可以一目了然啦，坐向啊、單位價錢啊、仲有每日更新啊，同埋咧就最合集一班買家啦，去開一個 group 俾大家去分享嘅咁樣嚇，唔會話都冇得揀樓嗰啲都入去分享，唔會咁樣嘅。咁同埋咧呢一個咧就都我會建議佢哋啦，咁啊揀啲乜嘢？單位嚇，咁啊都會咧臨揀樓之前嗰日啦，就會去揾大家啦，去同大家傾啦，咁樣嚇，咁啊就好多時咧啲朋友咧都係揀到第一、第二志願嘅啦，咁樣嘅，得唔得？亦都會教大家個策略咁樣嘅，OK 嘛？咁啊就如果有興趣揀，即係去陪你揀樓網一齊用翻呢一個咧，咁大家咧可以咧就試試啦，去 login 翻個 account 係啦，咁啊暫時為止啦。嚇，唔講太多住啦，咁啊一陣再翻嚟講先。好，咁啊呢個就揀樓神器啦，可以俾大家睇到係個景觀係點樣咯。我哋 click 咧就睇到個 floor plan 啦，即係單位個平面圖啦，亦都係可以俾大家睇到咧邊啲樓層啦，究竟係供唔供得起啦，有啲供樓嘅資訊喺度啦，每月供幾多錢都話俾你聽啊，咁樣
係啦，咁啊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呢一個即係有冇啲咩仲要考慮啦，係近海景啊定遠口景啊定點樣咧，都係一目了然俾你去即刻做功課嘅。咁嗱，對於呢一個揀樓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我哋幾個人俾主任嗌佢一齊揀嘅話咧，咁如果你漏咗或者你做功課或者即時嗰個反應唔夠快嘅話咧，好多時咧有啲遲過你揀樓嘅人咧，都揀咗你個心水單位㗎啦，得唔得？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揀樓神器嘅好處啦。OK 嗎？好，我哋繼續翻嚟呢度錄播。咁再講多啲資訊俾大家聽，就係咩咧？係啦，咁就首先呢度我哋好多時諗就係話，我哋究竟係揀到啲咩單位啊？我想知道，咁會唔會好多單位揀唔到㗎咁樣？咁當然啦，咁就有啲咩要留意咧咁樣。第一樣嘢啦。好，就係呢一個本身呢一個咧，我哋睇翻嗰個單位嘅數目先。單位數目嚟講咧，又講多少少俾大家聽。係啊，撈緊。好，咁撈緊，等多一陣啊。好，首先咧，睇睇先呢一個係啦。咁就大家都之前知道咧，我講過啦，就係話好多時樓王啦、啟陽苑啦，即係呢一個縮翻細先。啟陽苑咧，基本上明明有2000個單位噶嘛，咁點解而家咧就好似變咗係少咗單位揀咁樣嘅咁樣嚇？因為咧，我之前都強調啦，就係話宏福苑啦嚇。即係大埔嗰邊宏福苑咧，因為咧佢哋有需求啊，咁所以咧政府咧就俾咗差唔多750個單位咧俾佢哋揀嚇，即係佢哋可以揀盛智苑啦同埋啟陽苑，咁所以咧啟陽苑咧由原本嘅1000，即係差唔多2000個單位咧，就變咗190個單位俾人揀嘅啫嚇，咁樣咯。咁個問題咧就係點樣咧？咁大家有長者隊咧，明明係有2800個名額啊嘛，即係咩意思啊？嗱，我睇多次先。交長者隊呢度，其實有2800個名額，咁但係咧，呢2800個名額之中咧，原來唔係話你全部嗰1000幾個啟陽苑都可以揀嘅喎。點解嘅？因為咧而家有配額制啊嘛。配額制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交長者隊咧只能夠咧有436個 quota。或者交創新隊啦，就係430個 quota 咧揀呢個啟陽苑嘅啫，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可能咧好多之前兩房嘅單位咧已經俾乜嘢啊公屋清拆嘅計劃嘅317個去揀咗嘅咯喎，得唔得啊？咁所以咧呢一個要留意翻啦。咁可能咧剩翻嘅單位咧就會即係我講兩房嘅單位咧就會少。如果436個 quota揀晒啟陽苑嘅時候，咁即係2800個啦，減436個啦。咁咧，其實咧都有係啦，咁都有嘅應該係嘛，都有好多 quota 㗎。咁但係嗰啲 quota 點樣咧？只能夠咧就登入其他單位啦，得唔得？其他單位啦。咁譬如話咧 ，say 係呢個將軍澳啊、錦田啊、屏山啊或者東涌嘅單位啦，咁樣咯，係啦，咁就係咁。OK，咁所以呢家大家要知道個玩法嚇。咁好多時咧，啲朋友咧就問我，咁白單嚟講，咁我究竟係揀唔揀到啲咩單位啊？咁樣就係我白單係1號籌喎，咁揀唔揀到單位啊？咁樣咁你都會因為呢個新制度底下咧，咁你都會有機會係揀到啟德嘅，係啦。咁如果你好前嘅 number。咁樣咯，咁但係呢個咧就再慢慢詳細啲同大家講啦。好，首先咧再講多少少先。嗱，今日咧就俾多啲額外資訊大家嘅啫，係啦。咁就等即係睇下大家 get 到幾多。咁如果 get 唔到嘅話咧，下次咧就再開 live 再俾大家再問多啲。嗱，講一次，交長者隊個分佈就喺呢度，係啦。咁呢度啟陽苑你可以揀400，即係有436個交長者隊，交初生都可以揀。映輝園有563，
校匯禧苑有328，朗豐苑有692，裕興苑有751左右，得唔得？跟住咧，一人申請者咧就如果你係好彩嘅係頭嗰109個去揀嘅話咧，咁你都可以揀到啟陽苑嘅，得唔得？咁呢啲一定係1號籌噶啦咁2號籌抽唔抽到啊？都好多時抽到嘅。點解咧？因為咧啲單人申請者咧，佢哋即係好超啊！揀嚟講，唔係啟德啊，我唔揀喎，咁樣啊。咁所以咧，基本上咧，都會揀到嘅。在座有啲 live 嘅朋友咧，佢哋咧本身係直情係可能係第3、第4號籌添啦，大家都可以留下言呢個係啦，咁樣咯。又睇睇啦，我又講多少少單人申請者啦，因為咧成50% 嘅人係單人申請者可能咧當中係睇緊呢個 live 㗎。首先嗱，700個quota 留翻俾單人申請者嘅，綠表啦。基本上咧就350個可以揀啦白表啲人申請者咧可以有350個可以揀啦。你見到咧係好誇張地咧呢度基本上咧就即係基本上呢度點樣講咧？就係話呢度有好多啦即係綠表嚟講，白表都好多。咁基本上咧如果揀到係90% 嘅話咧，基本上頭1號籌咧差唔多揀晒，但係大家唔使驚2號籌。即係第2粒珠、第3粒珠、第4粒珠都可以去交呢一個審查點解咧？因為你交完審查之後咧，你發覺好多時咧，之前啲人已經放棄咗，就算唔係放棄咗咧，都係啲資產爆咗資產爆咗係啦。咁樣所以咧就所以大家記住唔好聽啲咩交友人講話唔係第一粒珠實冇嘅，唔好聽佢哋講大家都可以留下言如果係過來人嘅話，都係有得揀㗎。不過咧就唔係揀到最靚嘅單位咁樣咯，得唔得？OK 嘛？好，繼續。咁今年咧就會多咗好多啲新玩法啦。再睇睇有啲咩新玩法係啦。但係會唔會幫到大家咧？咁啲新玩法，再睇下咯。咁新玩法包括啲咩咧？去邊咧？係啦，新玩法咧就仲有一個，就係呢一個，就係有個叫 R 籌，有叫 Y 籌啊。Y 籌咧就係你係青年計劃嚟講啦，你40歲或以下啦，一人申請者，你會多一個額外抽籤號碼咯。係啦，呢一個抽籤號碼咧，就即係會同之前攪珠嘅結果排列嗰個次序咧較前個號碼嚟釐定。即咩意思咧？咁即係話咧，你俾到個抽籤號碼嚟，咁但係咧，佢如果嗰個俾到個抽籤號碼係較早於之前你根據呢一個次序去揀樓嘅話咧，根據呢個次序揀樓嘅話咧，咁你就將會早咗揀，咁解得唔得？咁基本上咧，你由每一個 number 啦，你都會有一個揀樓次序嘅。譬如我就示範一下啦，咁譬如話睇睇先係啦，有個朋友係呢一個就 random 啫，就係呢一個 WP 係啦，002612咁先算啦，咁樣係咁呢位朋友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咧就係啦，我睇翻佢嗰個次序先WP 002612咧，基本上咧佢個 number 咧都比較。即係早啲啦，可以話係。我睇睇啦。咁首先咧，或者我咁樣 show 啦，會好啲。佢其實個號碼咧就係呢一個嚟嘅 W0啦，35。係啦，有啲慢開緊 live 啲機有啲慢唔好意思係啦，35呢一個040，咁我哋睇到咧，佢嗰個號碼咧就比較即係後少少啦。呢個咧就係0，係啦。除咗 WP 有呢個 number 之外咧，係啦，咁佢其實咧仲有個
家庭申請者嘅 number 喎，咁即係其實有兩個 number 都有嘅，得唔得？咁兩個 number 都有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啦，咁我哋會揀邊個先咧？咁樣咁其實如果呢一個 number 嘅話，我哋睇翻咧，其實係40丑咯。40丑就喺呢一度，咁所以咧就比較後少少係啦。咁因為 WP 嘅關係啦，咁啊都會有得揀嘅，都有得揀。咁但係咧能夠揀到嘅單位咧都比較係一定係冇啟德一房嘅啦。咁啊應該都會係你話其他渣少少嘅單位嘅兩房咧都有機會嘅嚇。咁後都有機會係啦。咁啊長者隊呢一個係啊咁後都有機會㗎，係啊。咁點解咧？因為本身呢一個就係我哋叫做，因為長者隊咧試過咧曾經揀到80幾90丑都有得揀，係佢哋唔揀咁解嘅，得唔得？咁講一次啦，咁啊就啟德就冇機會啦，咁但係其他嘅大單位咧都仲有機會嘅，得唔得？咁可以咧就留意翻啦。好，繼續咯喎。咁我呢個咧就簡單試著搜尋器啦，再即時咧幫大家咧知道你個 number 咗啦，就幫你咧去決定翻究竟你咁有冇機會揀到咧咁啊？雖然呢度有好多個 number 譬如話我唔係喎，呢度好厚喎，成2612喎咁樣，咁但係唔使驚因為咧今年個揀樓人次咧申請人次少咗得10萬左右啫，人次就唔係講有幾多個人人次係啦，咁啊10萬左右嘅啫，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咧，就算你個 number 係厚啲到啦，即係你個粒珠係厚啲。好似44、41咁先算啊！咁但係咧，基本上咧，因為每一個號碼、每一個珠咧嘅揀樓人數少嘅話咧，咁所以咧都係會揀到嘅，得唔得？唔使擔心 ，OK 嘛？我唔係喎，呢度寫3343喎，我呢個咧係一個約莫俾我參考嘅數嚟嘅啫。咁我會再用我嘅經驗咧話翻俾大家聽咧，究竟係抽唔抽到嘅 ？OK 嘛？再講多少少資訊俾大家聽咁樣咯。好，咁啊，跟住咧。再睇翻先，咁如果你綠置居嘅係啦，咪預盡答你個問題啦。如果你綠置居單位25粒珠咁都可能要辛苦你話翻俾我聽。係啦，舊年單人頭50粒都有，係啊，綠置居單人係冇人揀噶嘛，因為啲單位因為綠置居係要樓換樓啊嘛，所以單人冇人揀係正常嘅。係啦，咁好，咁又睇睇咯喎，咁CB 係咪 ？Coy 咁啊，頭先又睇睇你呢個啦，我講少少啦，然後又去繼續講翻我嘅要講嘅題目啦。可唔可以等耐啲啊？今次我呢個搜尋器咁WS 咧，我哋就叫做單人隊啦咁啊，單人隊嚟講咧，基本上咧就係排緊呢條隊。咁正常頭先我都講過啦，咁應該咧就係第一位咧嘅人咧先至會揀到樓嘅。咁如果第二位、第三位嘅人咧，基本上咧就會難啲不過咧係啦，都平常心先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好多人咧就唔過呢一個入息審查啦，亦都好多人係放棄嘅，因為覺得冇咗啲靚單位，同埋今年啲單位咧都其實得啟德係市區嘅嘛，其他都唔算係市區咁你可以當將軍澳都係市區嘅，咁佢隔市區揸個站解嘅。咁樣咯咁你都可以咁樣諗咁但係咧，如果咁樣講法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比較遠少少嘅呢一個。好，咁再睇睇呢一個啦。咁你個號碼就 W032394啦。好，咁咦？我再 check 一 check 先，應該好似唔同咗嘅。可能你睇錯咗喎，係咯，呢一個就係啦，呢個562，咁562咧個 number 係呢個394喎，呢一個係啦，可能你睇錯咗 ，W032394喎呢一個 number。
係啦，咁可能你要再 check 翻啦。咁啊，你係有呢一個青年嘅組別嘅 number 嘅，但係都比較後少少啊，成10萬左右咁咯。咁所以咧就難啲，係啦，咁啊就難啲嘅，得唔得？咁啊你就再睇下啦嚇，咁啊就唔係第6粒珠嘅你係，得唔得？你都比較後嘅珠數係啦，就係呢一個第46粒珠啊，嚇咁所以比較後啲，咁所以應該咧就要下年先至得啦。OK 嘛？好，咁跟住咧就再講多少少先。係啦，咁啊再講多少少嘅時候咧，就係有啲丑號嘅知識俾大家認識一下。咁譬如好似呢一個咁樣啦，咁啊又揾一個例子啦嚇。咁譬如呢一度撈緊，今日好慢啊咁嘅嘢係啦。咦，你先啊，比較慢啲。咁同大家講多少少個玩法嘅嘢啫，其實。首先呢度咧，我哋睇睇就係好似呢一個 number 啦，W053891啊，WP。咁啊呢一個 number 咧，佢今次咧其實有3個 number 俾咗佢嘅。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教育初生或者教育長者隊一個嘅優先籌號啦，咁啊 WP004119啦。咁佢長者隊、初生隊咧就係如果係正常排嘅咧，就4119個人揀嘅。咁但係佢多咗一個咧叫做 R 籌，R 籌頭先都講過啦。咁佢有一個叫做 repeat，即係你重複咗2次，重複咗申請2次咧，都係冇得揀樓，咁所以咧就俾多個 repeat 嘅 number 嚟嚇，連續2次咯，就冇得即係揀唔到啊，咁啊俾多個 number 嚟，等你多一次嘅額外抽籤機會咁樣。咁但係呢一個 number 咧都比較後少少，咁所以咧都應該用唔到噶啦嚇，都應該會用翻 WP 呢個 number 為主嘅。咁但係如果你長者隊呢一個你一定有得揀噶啦，但係如果你揀嘅時候你放棄，唔揀咁點咧？咁你都仲有一次重生嘅機會，重生嘅機會咧就係可以喺呢個家庭隊度再抽過嘅，再揀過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哋都成日都會見到啲咁嘅情況。咁我譬如就示範一下啦，W053891，係啦。咁啊就如果你揀呢個籌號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就可以有2個嘅機會啦。一個係呢一個我哋叫做長者隊、初生隊咧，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家庭隊啦嘅機會嚇。咁呢個籌號太後咧就冇關係嘅啦。OK 嘛？好 OK 嘅時候咧，咁我哋繼續。哦，原來你打錯咗，係咪啊？咁啊，再睇睇啦。哦，原來阿 Koey 你打錯咗字係嘛？唔緊要，我幫你睇多一次啦嚇。咁啊，係啦。咁啊，首先咧呢一個就係呢一個。你係呢個 W0咯，0呢一個9106。好，咁啊 W009106咧，基本上咧你就係呢一個先啱啦。咁啊，正常咧第6737個人去揀嚇。咁你個問題我諗啊，應該話揀唔揀到樓啦，咁啊都一定揀到樓噶啦，因為你係第1號籌咯，即係單人嘅第1號籌嚇。不過咧就爭在係你揀乜嘢單位咁解嘅，係啦，咁啊所以應該都冇問題嘅嚇。咁啊如果你排頭啲嘅咁啊應該都幾頭嘅，應該都幾頭嘅，係啦。你帶460個係啦，應該都因為你係即係單人隊嚟講咧，
單人白表隊嚟講咧，你係第552個嚇。但係如果係你前邊嗰350個都揀晒嘅話咧，你就冇得揀㗎啦。不過通常咧都唔會嘅嚇，佢哋都好多時又嫌細啊，又剩啊，又冇錢啊，又爆客啊，都未必揀晒嘅。咁所以我覺得你係好大機會揀到嘅。不過揀到嚟講咧，究竟係揀到咩單位咧？就希望都仲有啲啟德嘅開放式嘅好，即係比較矮，即係比較低啲嘅單位啦嚇，或者係個座向未必太好嘅單位可以俾你揀啦嚇，否則咧你都應該要揀翻其他嘅單位啦。咁啊，你問我嘅話，其他單位咧就因為都係非市區啊嘛，都一定有得俾你揀嘅，咁所以你放心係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即係可以 join 翻陪你揀一網啦。咁啊之後咧就再同你跟翻究竟係揀啲咩單位咧最適合你咁樣啦。OK 嘛？好，咁一陣間再答多啲其他嘅問題啊。咁啊而家咧。繼續講翻先，係啦，咁陪你揀一網咧，基本上咧就攞嚟做啲乜咧？頭先都講過啦，咁啊就幫大家去做功課啊，同埋咧就有啲咩單位，如果係適唔適合你咧，我都會同你跟埋嘅嚇，因為咧要求啦，或者希望你入翻你嗰個出生年月日啦，我就幫你定翻啦，係啦，咁啊咩單位係同你暫名相合啦，咩單位同你暫名不合啦，咁樣咁啊俾你有個參考。咁樣啦，同埋咩單位咧係咩嘅景觀啦，都俾你能夠即時睇到。呢一個咧其實咧唔係一個 AI 嘅圖嚟嘅，係一個航拍嘅圖嚟嘅，全部都係真實景觀嚟嘅。嚇咁啊，就而家個價位咧，就現時個價位咧，就去到幾多錢咧咁樣？呢啲咧都係佢哋即係 join 我嘅朋友啦，咁啊去俾我嘅一啲嘅意見啦。咁啊到而家為止咧，已經有1476個位朋友啦，就再有呢個服務㗎啦，咁啊之前咧綠置居2024啊、2023、2022咧，最後個價位去到1150嘅，居屋咧就去到1350，但係而家咧居屋2025咯，或者綠置居2025啦，而家係675蚊啦，就 OK 嘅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係 join 翻呢個服務啦，咁樣咁啊，如果你之後咧揀唔到單位嘅話咧，當然啦，你要老實啦嚇，咁我就可以咧俾你褪去下一期啦，都冇問題嘅。咁樣咯嚇，咁啊呢啲開支咧專門咧攞嚟咧就俾程式人員啦、行程更新專員咯，同埋咧呢個即係行程更新專員咩嚟嘅咧？咁就係佢每日咧就幫你哋去翻呢一個樂富嗰度咧就去睇翻一啲嘅揀樓情況啦，然後更新翻嗰個每日揀樓清單咁樣嘅。OK 嘛？好，咁啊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去翻呢一個網址。咁咪 OK 啦，好咁啊，繼續咯喎，咁啊，今日咧就再同大家睇多啲資料啦。好，開始嘛。好咁啊，下一位啦，下一位咧，基本上咧就再跟翻前面排啦嚇。咁啊，單人投注會有機會25就難，係啦。唔該晒呢度，係啦。咁啊，綠置居六舊人頭50粒都有，綠置居就唔同啲嘅，綠置居咧因為樓換樓咧，所以就冇乜人揀，所以咧就幾多粒珠都有嘅。但係居屋就唔同嘅，居屋咧有啲白表嘅單人咧同你爭，咁所以咧就好快冇嘅，得唔得啊？咁啊，呢個海煙蘇，你好啊，咁啊排1630有冇機會上車？白表1630嚇，咁啊即係當你係 WS 啦，001630啦，要等耐少少啊，呢一個係。部機比較慢啲，係啦，咁啊，你個 number 咧就係 W003017，咁啊，原來你之前咧都揀過嘅喎嚇，你抽咗2次喎，原來係啦。咁啊，你有多少少 number 嘅，但係多少少 number 咧都冇用啊，你嗰2個 number 咧都幫唔到你，係啦，咁啊 W0317咧就係呢一個。咁啊就你本身排個 number 都係單人隊嘅千幾咧就真係有啲掹車邊啦不過咧都建議你平常心先，係啦，咁啊首先都一定要交入息審查先，因為咧好多時咧有啲人聽其他唔熟嘅人講啦，即係唔係專家去講啦，佢就話冇啊，你唔係第一粒珠，咁冇啦咁樣咁但係咧都建議你係都繼續交呢一個入息審查先，得唔得？咁啊都係有機會嘅，
都有機會嘅。不過咧，呢個機會係微啲，咁你就當執死雞嘅咋。嗱，啟德應該就冇啦。將軍澳都應該冇噶啦，咁啊得翻即係可能係東涌啊，或者係即係朗豐苑俾你揀咁樣咯，得唔得？咁所以平常心先，真係要加油啊！大家又唔好放棄啊！好，繼續咁啊，到下一位啦。咁啊，呢個2823你好啊 ，INC 2823白表 WP 002612。如果係咁，哇 WP 002612頭先係咪試咗㗎啦？好似係喎，頭先答咗呢個問題喎，係啊。咁啊，元朗同錦田兩房都一定有機會，係啊，唔使擔心。係啦，咁啊，將軍澳都有機會添，係啦，咁啊 WP 002612你放心啊，你好大機會嘅，係啦，反而係可能你家人咧就同你講會唔會係想你買啟德添啊？啟德一房添啊，咁樣咯。好，下一個啦，就係綠表普通家庭 17G， 哇！咁我你有冇個 number 俾我咧？冇 number 就齋講啦，唯有係綠表普通家庭 17G 即係呢一個位度啦。基本上呢一個位咧就綠表今次人數咧就首次咧係多過白表嘅，正常都係白表多啲嘅，即係表示咧今年係揀到意欲係少咗嘅，所有人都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講你喺呢一個位嘅話，咁啊就我唯有撞一撞啫，係啦。呢一個57，即係睇下啲57 number，睇下邊個家庭隊啦。應該都好難撞中，係啊，都係大部分都係得人隊為主啦，係啦。咁啊，譬如你真係呢個 number 嘅話咧，基本上咧就如果咁樣睇翻數據嘅話咧，如果6成揀到率咧，你未必揀到嘅，係啦。咁啊，如果係變翻5成揀到率嘅話咧，你應該就能夠揀到啦，得唔得？咁啊就你望咯，就係望呢個揀到率咧就低少少啦，能夠令到你有機會嚇。咁但係如果係呢一個單位，即係喺呢一個家庭隊17號籌都好啦，都好抱歉要話翻俾你聽咧，應該好大機會咧都係呢一個我哋叫做開放式單位為主啦，係啦，好大機會開放式單位為主，得唔得？咁所以呢個咧就要留意翻啦。好，辛苦你。咁我下一次 live 咧就會話翻俾大家聽啦，或者下一次係拍片咧話翻俾大家聽咧。究竟我哋仲有幾多個係兩房單位，幾多個一房單位嗰啲咧？咁啊要話翻俾大家聽，等大家咧就多啲知道呢方面嘅資訊咯。然後知道咧究竟我揀唔揀好咧咁樣。當然啦，咁啊幫大家裝修嘅時候咧，都有啲單位咧係開放式單位，係再間兩房啊，都會試過嘅，得唔得？咁咯，好，跟住啦，下一個啦，咁啊就到越嚟越多問題啊！好，咁啊答多5個咯，我哋好冇？今次第一次 live 就唔開咁耐啦。咁啊就WS004939William 係啦。咁啊你呢個 number 咧應該就都有啲難啊，講真都有啲難啊，係啦。WS4939，因為咧白表嚟講得350個，即係單人得350個。咁你預咗綠表好多人都唔揀呢一個單人申請者。呢350個單位留翻俾你，都係700個，咁所以咧就4939咧都有啲難不過咧都建議你都係要俾翻入息審查先務求令到咧有得執死雞係啦咁樣咯都可以去做嘅，得唔得？正常就真係難啲㗎啦，好，咁啊，繼續就好啊，樂燕呢，咁啊就 GP 000475第3粒 G 有冇機會？因為綠置居嚟講咧，基本上就你一定有機會，咁但係綠置居嚟講咧，今年咧就比較得意啲咁我又睇翻啲數據先啦，咁個數據就係因為咧。你哋係抽盛智苑啦，如果綠置居嘅話，盛智苑咧佢有即係差唔多成
千零個單位咧就俾咗呢一個宏福苑嗰邊優先啊！咁所以咧，你哋能夠攞到兩房嘅機會咧，其實就細嘅嚇。雖然你係 GP00047，好大機會，好大機會兩房啦嚇。咁但係咧都有啲要觀望態度先呢一個係啦。咁啊就係咯，都要留意翻啦。呢一個有啲要觀望態度得唔得？你475嚟講，OK。咁啊，都係啊，都係小心啲嚟㗎，係啦，因為宏福苑嘅問題啦，咁啊就搞到咧，就你揀到機會咧，揀到兩方機會係少咗咯，但係你話揀唔揀到樓，一定揀到樓㗎啦，其實一定揀到係咁好大機會一房咯為主咯，OK 嘛？下一個啦，咁啊就Kelly 家有初生白表第15粒珠，有機會啟德兩房嗎咁樣？都應該。啟德兩房或一房啦，我諗就係15粒珠，第15粒珠喺呢度啦。係啦，咁啊，如果6成揀樓率，即係譬如白表8成揀樓率嘅話啦，咁你應該咧就第600幾個人揀到啦，即係可以咁樣講。係啦，咁啊就都當然啦，綠表揀到可能咧就第600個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揀啦。咁所以咧，你係差唔多第1500個人揀到啦，因為我冇你實質 number 1500個人揀到。咁啊，你1500個人揀到嘅話咧，咁你揀呢一個啟德嘅話咧，有機會已經爆 quota。得唔得？交長者、交初生咧，佢揀啟德咧，其實得430個 quota 嘅。咁所以咧，你個 quota 咧有機會爆咗而令到你揀唔到啦。咁所以咧，你就雖然你係交初生、交長者嗰隊咯，但可能咧都要係諗其他單位啦，得唔得？咁應該就難少少咯，就咁睇就 OK 嘛。不過都平常心先啦，都係要交表㗎啦，其實得唔得？咁啊係啦，咪如果有實質 number 會好啲啦，會同你睇得全面啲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呢一個 CSW。綠置居第5粒 WP8777有機會一房嘛？應該都有機會，應該大機會。WP 嘅點解咁奇怪嘅？你綠置居係咪應該係 GP 啊？係咯，咁啊你再 check 先嚇。如果綠置居嘅話，應該係 GP8XX咁啊。如果8XX嘅話咧，係有機會一房嘅。如果綠置居嘅話，唔使擔心嚇。咁啊，跟住因為點解咧？因為好多人咧就會覺得係，咦我而家住緊個公屋仲大過嗰個盛智苑喎，咁我點解要換啊？我唔換啦，咁啊，好多人會有啲咁嘅諗法嘅。跟住之後啦，文文係啦，咁啊，你就好文文呢一個咧就係。本身你話呢一個綠表家庭，哇！呢個好細粒啲字，我都係攞翻出嚟先。係啦，綠表家庭第2粒有冇機會揀到啟德高層一房向海單位？家庭第2粒就應該或者咁講啦，你家庭隊第1粒嚟講咧，基本上今年咧嗰個人數少咗啊，咁所以你第2、粒，我睇多次先。今年少咗好多人，係啦，因為你揀到人，即係今年申請嘅人次係少咗好多啊，得10萬人，咁啊有一半咧係單人啊，咁所以咧你家庭隊第2粒嘅話咧，基本上咧就一房機會都應該難啲嘅，因為第2粒係啦，咁啊，但係就你話開放式向海單位都應該有嘅。咁啊，所以都
都可能要諗埋呢一個問題啦，兩手準備，或者你可以揀下其他單位啦，係啦，咁樣咯，即係其他嘅屋苑嘅單位啦，或者將軍澳咁樣咯，可以考慮下。好，繼續啦。咁啊，白表第廿一粒 WS 呢個次序，一人咧35歲，咦點解馬喺度跳？如果你係 WS 4000幾咧，應該揀到啟德嘅機會咧都渣啲㗎啦嚇，咁啊，但係應該都有機會揀到錦田嘅，咁所以就唔好放棄啦。嗱，咁啊比較後少少嘅單位啦，可能係如果居屋32粒珠，好答多3個問題啦。居屋32粒珠，綠表。咁啊，我諗你唔會揀㗎啦，因為剩翻係開放式俾你揀。阿 Pop Belly 你好，係啦，咁啊居屋32粒珠，綠表應該係得翻開放式，你唔會揀。綠置居家庭25就更加係開放式添啦，所以就都唔係綠置居25反而好少少喎嚇，反而好少少喎，係有機會一房喎嚇，有機會一房嚇。咁但係都係今年個變數大啊嚇，都因為有宏志苑啦嗰邊同你爭個單位嘅，咁所以咧都我要睇翻，即係大家都要留意翻宏志苑揀晒之後咯，即係宏志苑嘅業主啊揀晒呢一個城志苑之後咧，剩翻幾多俾你哋嚇，剩翻幾多一房兩房俾你哋，然後再決定啦。好，咁啊答多兩個問題，唔好意思啦。咁啊居屋第8粒珠嘅家庭想要翻映輝苑兩房，兩房咧都我頭先都講過啦。咁啊就因為佢而家呢個新制度底下咧，基本上咧啲兩房咧都差唔多俾家有長者隊、家有初生隊揀晒，咁所以咧家庭隊揀到兩房機會率咧係好低好低好低嘅，其實咁咯，得唔得嚇？咁所以咧唔好意思先啦。咁一房嘅機會率又高嘅，喺映輝苑都高嘅，係啦，咁所以都可以平常心，都冇問題嘅。咁啊，祝你成功先 ，Heidi。好，咁啊，係啦，咁啊都太耐啦，個 live 開得，咁我都比較攰少少啦。咁啊，今日係咁多啦，咁啊多謝大家嘅參加嚇。咁啊，下次咧再講翻俾大家聽，每屋苑咧究竟係有點樣去步入式審查咧，先至唔會俾人 DQ 啦，同埋咧有啲乜嘢要留意翻就係係啦，咁啊就因為每次都好多人俾人 DQ 啊，同埋咧每一個屋苑究竟係兩房嘅單位有幾多？點樣同家有長者隊去比較？究竟一啲兩房會唔會俾家有長者隊揀晒咧？或者直情係會唔會一房都俾人揀晒咧？下次 live 咧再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噶。咁啊記住喎，如果有興趣join 翻陪你揀樓網嘅話咧，可以咧就去翻呢個網址，咁啊可以咧就去用翻呢一個675蚊啦嘅捐贈額啦，就可以咧我會幫你認翻個戶口啦。OK 嘛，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咧，其實我係有一條龍服務啦，可以幫大家嘅嚇，咁啊就點樣提早供斷層樓啊嚇，扣稅年金啊，或者係按揭轉介啊，點樣能夠係做按揭之餘咧，仲會有額外回贈咧，係俾翻你嘅。問律師點樣邊個穩陣啲啊，同埋平啲啊，可靠啲啊，唔會走佬啊咁樣，同埋係風水加驗樓啦，咁啊同埋就係設計裝修啦，咁啊近排咧都好多業主咧揾我呢邊做裝修啦嚇，咁所以咧都如果有興趣就話或者係唔想俾人啊，或者係唔想話爛尾嗰啲咧，咁可能咧就早啲即係去揾我啦，OK 嘛？咁啊 OK 嘅時候咧，咁啊今日咁多先，我哋下次見，拜拜咁多位。